appointment. Sorry, I'll get that cancelled after that. After lunch, 3 to 5 p.m. You've got God has planned for you. If you can gain the world. Jesus, you are worthy to be praised. 睇到啊，老豆嗰個好似大佬，我認唔認得佢啊？阿哥，係 Michael，係呢個？大家好，孩子不要哭福音音樂劇將於2011年12月10日至11號舉行。孩子不要哭咧，本身嗰個故事內容咧係包括咗好多唔同嘅層面嘅。咁佢裏邊有包括到一啲婚姻嘅問題啦，裏邊有包括到一啲社會問題啦，例如賭博啦，亦都係有一啲嘅譬如話一啲小朋友佢哋食丸仔啦咁樣啦。但係喺呢種種嘅唔同嘅情形裏邊，佢哋點樣可以經過神嘅大能，經過神嘅愛，點樣可以忘記佢哋以前嘅事，能夠係重新做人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呢個音樂劇裏邊嘅宗旨啦，或者嚟咗佢裏邊嗰個所謂嗰個 theme 啦，其實係根據聖經嘅。聖經裏邊有講過就係話任何人喺主耶穌基督裏邊咧，佢就係一個新造嘅人，舊事已過，一切已成新的了。我哋好渴望呢個聚會能夠祝福到更多嘅香港人。經過呢個音樂劇，可以感受到神嘅愛啦、神嘅應許啦，同埋神嘅大能啦。我哋都好想見到嘅就係，當每一個人睇完呢個音樂劇之後，離開呢一笪場地嘅時候，佢哋係帶住神嘅救恩啦、神嘅愛啦，同埋佢可以深深知道神係可以令到佢成為一個新造嘅人。所以我哋國際神召會嚟到誠意邀請唔同嘅機構、教會同埋學校嚟帶領未信主嘅朋友嚟參與，讓佢哋能夠領受到福音。若果你有興趣知道更加多嘅資料，請你打電話或者電郵俾我哋，讓更多嘅香港人能夠經歷到福音嘅大能。